嚟，好嚟。師傅蝦條而家整緊疏墮。呢個。OK 啊，二三，好，第一個。我你睇。佢都唔理我哋。係啊，佢，因為佢係好專注。哦。得咯。跟住咧，阿林太啊，你好啊！誒，你話嗰啲衫嗰啲其實正式嘅。呢個同埋佢係一齊拎辣椒嚟嘅呢個。終於係俾。黑同埋白㗎嘛，就係咁，同埋冇鮮色。犀利啊！即係如果你有間條啊，有花紋都唔緊要。可以㗎，都嚟。蝦條以前開鋪頭㗎，所以佢好熟㗎，煮嘢食。其實褲就冇所謂，黑色褲咩褲都冇所謂。我最緊要係等間。黑間呢個係書仔邊嘅，即係其他顏色有花紋都冇所謂嘅。呢個係椰菜。有間條花紋方格嗰啲都冇所謂。哦，咁我想問下師傅，你哋三位可唔可以一齊練㗎嘛？呢個係綠豆。綠豆。呢個係 carrot。花材嚟㗎。carrot。哦。哦，冇打得好。哦。一隻半隻蛋唔得啊！咁多蛋，咩嚟㗎呢個？辣唔辣㗎？唔辣。哇！跟住落湯。夠啦。哦。咩茶？又快啲啦！